隨車人員要去 FGH。係啊，我哋而家跟呢條路。而家唔係落樓下等啊，好緊張啊！去一個新嘅地方，由9月29號開始，今日係9月30號。搭電梯上一層，唔使下邊，但其實下邊又整咗新嘅措施喎，下邊唔知做乜嘢咧又。跟住呢一個指示牌。同埋跟住啲人行就得㗎啦。出到嚟就迷茫咯。FGH， 其實佢好大個牌指示嘅喎。係啊，跟住可能我哋又要去唔知邊度。之前如果出嚟打車咪喺嗰個大樓出嚟咯，好似。再落返去。靠右手邊呢度有條電梯，冇樓梯，有樓梯或者搭 lift， 再落返去。啊，咁樣唔亂咩？咁樣唔係仲亂咩？真係唔知。我嚟試下呢個新措施，點揾啊？嗱，如果咁樣就可能佢哋嚟講就可能啲私家車好啲，架車咁樣泊喺度落穩咯。但係如果停住喺度等嘅話，都係好難揾㗎。我哋去揾返我哋架車先。